大家好啊！呢一集係講關於個市場係點樣運作㗎啦。咁啊，主要係會有6個概念，係大家需要了解到嘅。第一就係所有人都係想低價買入，然後高價賣出嚟去賺取差價。任何機構、任何day trader 都好啦，佢哋都係做緊呢樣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係無法從中獲利嘅。OK。第二樣嘢就係個市場係雙向交易啦，需要有一個買家同埋一個賣家願意喺特定嘅價錢做成交，先至會促成到呢件事發生嘅。第三點就係，如果一個買家想 long 一張 contract 嚟到入市，佢就需要有一張 short 嘅 contract 嚟到離開。再嚟個，譬如話一個買家，如果佢想喺一個低嘅價位買上去，然後想上邊沽，佢需要有喺低位入一張 long 嘅 contract，然後去到高位嘅時候入一張 short 嘅 contract 嚟到促成呢個成交。如果你理解到呢一點嘅話，第一點應該話，如果你理解到第二點嘅話，第三點就唔會好難理解，因為個市場係需要有一個 buyer 同埋一個 seller 先可以促成到一個交易。OK， 咁調返轉都係一樣啦。如果一個 seller 喺個高位度入咗一張 short 嘅 contract，咁當佢去到低位嘅時候，佢需要入一張 buy 嘅 contract 嚟到揾人接手佢而家件貨物。好，第四，每一個 buyer 即係每一個買家嘅 stop loss 或者 TP 都係一個 short 嘅 contract。佢哋入市嘅時候就係一個 long 嘅 contract 啦，就喺呢個價位，做咗個 long。好，呢個我哋叫佢做 long。咁如果佢嘅 stop loss 如果係擺喺呢個價位的話，即係呢度就係一個 short，或者係佢想係上邊呢度 take profit 的話，呢度就會係一個 short one 嚟到離場。OK，呢個都唔理解啊。調返轉，如果係一個賣家，佢想喺呢個位呢個價位入市，佢就需要有一張 short 嘅 contract。然後佢如果想離場，佢就需要喺呢個價位同埋呢個價位做一張 long 嘅 contract。好，第三、第四、第五點，
大部分人呢都會 set 咗一個 stop loss，去到防止佢爆倉同埋變成流動性。咩意思？即係話呢，如果我冇 set 到 stop loss，個價一路向上走嘅話，如果我係 short 緊落去嘅時候，個價一路向上走，咁我嘅本金就會一路越嚟越少。去到一個位，我嘅 booker 唔接受我呢張 contract 啦，咁就強制平倉，咁我就叫爆倉。咁為咗防止呢一件事，因為佢係防止我，因為我嗰個戶口嘅銀碼已經超過咗，應該我嘅 contract 嘅銀碼已經超過咗我可以承受嘅 amount，所以佢哋就強制平倉咗我個 trade，咁我就會輸錢。咁為咗防止呢件事，大部分嘅 trader 咧都會 set 一個 stop loss，即係止損嚟到防止被爆，即係被呢個 booker 強制平倉。咁而呢個 stop loss 一般會放喺邊個位？一般嘅人大部分都會放喺一啲安全嘅價位，which is 一啲 swing high 啦，然後就沽落去。如果你喺呢一度，譬如話你喺呢度入市想沽落去，咁你就會放喺呢個 swing high，又或者係放喺呢個 swing high，咁但係你嘅盈虧比就唔啱啊嘛，即係你係用緊261點去到換取呢個148點，咁你個風險就好大。咁當然你係可以咁做啦，咁但係一般嘅人通常都會放喺 swing high 或 swing low，swing high 或 swing low，好似呢個咁就放喺個 swing low 度，咁就防止個戶口爆倉。好，第六樣嘢亦都係最重要一點啦。機構就係會捉住大部分人嘅心態，然後就去揾流動性，要去慳啲流動性。點解？當一個機構應該話當一個市場當你嘅止損被觸發嘅時候，譬如話你係沽緊落去，你係 short 緊落去啦。當你嘅止損被觸發，就會係買入一張 long 嘅 contract 向上。OK， 當你係 sell 緊落去，你個 stop loss 喺呢度係一張 buy 嘅 order。你入嘅時候係一張 sell 嘅 order，咁你 TP 嘅時候就會係一張 buy 嘅 order。OK， 咁樣就理解到啦嘛。而當你 buy 嘅時候，個市場如果冇喺嗰個價位冇 sell 嘅 order 嘅話，個價格就會回返向上。個意思就係咁。
而如果機構係想推個價錢落去嘅時候，你嘅 buy order 就會成為佢哋嘅阻力，因為佢哋如果要 sell 10000張咁計，咁個市場如果係得10000張，咁啱係10000張，你如果係有一張單 sell 緊落去，你就會令到佢哋只有999張喺呢度俾人食，喺呢度做到交易，然後就會將個價推咗上去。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，點解機構要先將呢度嘅 liquidity draw咗，然後先至向下行去佢想行嘅位嗰度，了解得到嗎？第二，如果機構係想向一個方向推，向一個方向推，我點樣可以唔用最少嘅錢，可以將個價格拱上去？頭先就係話，如果 sell 緊落去嘅時候，如果有人 sell 緊落去嘅時候，佢係需要用一張 buy 嘅 order 嚟到做離場。大戶係冇辦法揾到大部分人嘅 TP 位，因為大家都大家唔用唔同 strategy， 所以大家都個 TP 都唔一樣。但係大多數人嘅 TP 位個 stop loss 位都會係喺呢個位，或者喺呢個位，或者係呢個位，或者係呢個位。OK？而當個市場係冇 sell side order 嘅話，咁個 buy side 嘅 order 大過 sell side order，buy side power 大過 sell side order 嘅時候，就會形成一個 uptrend， 價格會一路向上走嚟到成交。如果下邊係冇晒 sell order，就只剩返 buy order 嘅話，個價格就會一路向上推，直到佢去到一個位，有人願意 sell 嘅時候，就會觸發到嗰張交易，然後成交。OK？換句話講，大戶只要將你嘅 stop loss 打咗，觸發到嗰張 buy 嘅單，而個市場裡面亦都冇多餘嘅 sell 嘅單嘅時候，價格自然會畀人拱上去。如果佢哋冇 set 到 limit order， 冇 set 到被動掛單喺下邊係 sell 的時候，佢哋只係需要用好少嘅資源向上做向上嘅交易，將呢度嘅所有 sell order 食晒，
將呢一度嘅 sell order 食晒，價格自然就會拱咗上去，然後拱到上去之後，佢就喺呢度賣，因為我哋都係想低買，然後喺高賣嘛，所以你同時就會做咗市場嘅燃料，呢啲 liquidity 全部都會變成市場推向上嘅燃料，而同時當你係買向上嘅時候，應該話當你買沽緊落去嘅時候，機構都係唔會想你可以同佢一齊沽到落去，搶咗佢嘅名額喺呢一度嘅嗰啲 buy order。譬如話呢度如果只係得1000張，然後佢可能大戶可能係需要有3000張嘅成交，佢有個任務就係喺呢個價位裏面做3000張嘅交易。咁喺呢一段沽落去嘅人就會同佢一齊搶嗰啲 contract，佢就唔會想見到係咁，所以就會掃走晒佢哋嘅 stop loss， 從而令到佢嘅對手更加少，可以令到佢可以更加容易咁完成個任務。呢個就係個市場大戶同埋一啲機構就係點樣運作㗎啦。咁呢一集我哋就先講到呢度，講緊個市場係點樣運作啦，包括係大戶點樣運作，包括散戶係點樣運作。大戶點解要做 liquidity hunt？ 散戶點解要 set 呢個 stop loss？ 咁如果之後呢，有機會我哋就會再做一段片係關於 market maker MM。到時我哋就會知道究竟市場其實係有3個勢力喺度互相角力緊嘅。咁呢集大概分享係咁多，我哋下集繼續，拜拜。